係幾咁莊嚴而華麗嘅甘甜，彷彿波濤洶湧咁席捲而來，引人入勝嘅濃郁口感。我好似可以聽到我體內血液沸騰嘅聲音。你到底係邊個？我記得啦，你就係傳說中完美通過最難突破嘅特級廚師測驗，史上最年輕嘅廚師小當家。哈哈，就係我小當家啦！你啱啱所食嘅就係我精心調配嘅番薯糖水。如果你都想食用衝擊靈魂嘅味道，就記得3月2號到6號嚟我哋嘅港澳文化周啦！到時就會有豐富嘅美食同埋精彩嘅文創商品等住你嚟購買。我哋而家仲開放預購周啊！到時你買完之後咧就唔需要排隊，照過嚟攞得㗎啦！我哋約定你啦，拜拜。